我可以嘅。我哋班係 Facebook 啦，你新嘅都要自己咁樣我呢個老人家，你冇咁老人家唔好考咧。所以問你要唔要？ OK，可以嗎？要，得未？咩神經元？同佢幫你感覺，點解？我知道啦。感覺神經元，但係點知啊？外面都冇其他嘢，你又知道佢係感覺。因為呢一嚿嘢啊嘛，呢嚿係背根節，背根節就係感覺神經元喺你嘅背部嘅，感覺係喺背脊入啊，背脊入，所以你知道 U 係感覺神經元。而呢一條咧，我改 MC 嘅時候，你哋好多人答唔到咧，我就知道係有啲危機啊，你哋後邊。所以感覺神經元應該係將神經脈衝由感受器傳送去到中間神經元啦，或者運動神經元啦。所以呢度錯啊，唔係中樞系統傳去效應器，兩個都錯，係感受器傳去中間神經元。好啦 ，V 呢一個啦，個神經元有條嘢離開翻個中樞嘅，呢個應該係運動神經元。呢個其實亦都係你哋書入邊好典型嘅一個退縮反射嘅圖。你哋呢條錯好多咧，我就知你哋唔記得咗，或者唔係好熟悉呢個圖。所以你哋後邊嗰4分嘅畫圖題，我真係好想 show 大家啲 sample 出嚟㗎，真係唔知畫咗啲乜嘢出嚟，你哋嚇明明呢度完整一個有得抄嘅，答案已經俾咗喺度啊，咁都畫錯啊，呢個就蝕底咗啦啊！嗱，所以運動神經元應該係喺中間。傳送至效應器，所以3句都錯啊呢度。Okay, for the English one, we go through back, we pick up on the yesterday's part. So yesterday we stopped at here. So for diagram for question 18. Again, only muscle can contract. So whatever answer that contains tendon can contract, then it will be wrong. So tendon will all be wrong. Tendon cannot contract. It only transmit force. And it should be muscle P. I think it's kind of straightforward. 咁有呢度 OK 啦咁啊搞翻清楚啊。好，有問題舉手啊！睇下先啦。Okay, for question 19, I don't repeat it. You can find it in chapter 14, page 17. It's the exact same diagram for the change in the dry mass of the cotyledon versus the whole singlet. So you can refer back to the page. Question 20, again. Revision paper, you get an exact same question. Only 4, 5, 6 is replaced by a blank. 好 ，OK 啦。OK。好。好啦，呢一個圖啊，嗱
嗱呢個圖咧可以得出咩結論咧？其實唔算好刁鑽嘅，咁但係考大家咧點樣描述個圖，畫緊啲咩嘢出嚟啦？咁咧好多嘅時候咧都係睇清楚佢嘅敘述嘅啫，咁啊冇乜太多特別嘢。譬如第一句啦，任何濃度嘅生長素下邊，生長素刺激枝條生長嘅百分率都較刺激根生長嘅百分率高。咁好明顯就已經唔係啦。你一睇呢一度，喺低濃度嘅時候，低濃度係咪刺激根嘅生長嘅百分率係高過刺激枝條喎？所以任何濃度呢個位唔正確啊！B 一句啦，就更加係唔知乜嘢。枝條中嘅生長素能夠抑制根嘅生長，佢冇話俾你聽個生長素喺邊度嚟嘅，其實係同一種嘅生長素。能唔能夠抑制，能唔能夠刺激係 depends on 咩㗎？係取決於濃度，唔係取決於枝條中的定係根的啊！冇咁樣寫。仲要啦，夾硬要拗枝條中有少少生長素都刺激根嘅生長嚇，你都有重疊嘅地方。無論喺數據上，無論喺位置描述上，佢都唔啱呢句説話嚇。咁啊記得啦，係刺激定係抑制，係取決於個濃度嘅，唔係佢個位置嚇。C 咧就係最唔似答案嗰句嚇，通常同學仔揀咧都係越長嗰個越似答案嚇，咁越短嗰個好似越唔似答案嚇。咁咧呢個係啱嘅呢句。咁咧一間講下咩叫更敏感，但係 D 嗰句咧，你點解判斷到唔啱㗎？任何濃度嘅生長素影響都一樣，影響都一樣就唔會有兩幅圖啦，所以 D 一定錯。咁咩叫做敏感咧？反應大啲，反應大就唔一定係敏感嘅。你話，哎呀我成日都譬如話，我條友好敏感啊，我喐啲佢就發脾氣，我喐啲佢就發脾氣係咪？敏感係咩啊？刺激好少，當你嘅冇話刺激啦，當你嘅嗰件事件啊，或者嗰一個我哋如果用呢個 case 嚟講啊，生長素敏感，生長素嘅濃度好少，佢都有反應，就係敏感。當你嘅我哋叫自辯啊，或者當你想講好敏感嗰一樣嘢啊，對某啲東西好敏感，某樣東西嘅劑量好少，已經有反應，就叫做好敏感。如果你要好高劑量嘅生長素，佢先至有反應，佢就叫做好唔敏感，係咪？敏感咧就係劑量就有反應啦。無論佢係抑制又好，無論佢係刺激都好，只要佢有啲，佢就有反應，我哋就叫做敏感啦。咁啊搞清楚啦，咁啊睇下會唔會解唔通呢四句説話啊自己。Okay, for question 21 it's actually simple if you can label the organ. P is liver, Q is pancreas. R is a dummy in this question because I delete the second half. What is R? Kidney, good. Kidney is basically under your below your chest. Okay, there's only one thing that is in the pair. So two eyeballs. Okay, two kidneys. And then P, what does P do then? It should be
when there's an increase in level, it will store glycogen. So there's nothing special. Only about the action of glycogen. Action of insulin and glucagon. And if Q is removed, you don't have pancreas, you don't have blood glucose control. Then free remix slope will always be wrong, because if you eat something, your glucose will go up. Then it doesn't make. Q removed, cannot control. 好啦，第28題啦，係28、29咧咁啊。28題純粹講翻負反季嗰個定義係咩？有樣嘢升高咗，你就拉翻低佢；有樣嘢下降咗，你就升翻高佢。二氧化碳濃度多咗，我哋嘅身體會想整翻低二氧化碳嘅濃度啊！血液入邊多咗二氧化碳，我哋想整翻少佢點啊？噴出嚟啦，係咪？咁點噴咧？我哋靠呼吸。定呼吸作用啊？呼吸作用，呼吸啊！我哋點樣去除我哋二氧化碳啊？呼吸就唔好寫作用啊，記住呢個唔寫佢。作用係製造二氧化碳嘅，我哋靠呼吸，呼吸嘅頻率增加，我哋噴出嚟嘅二氧化碳就會多咗啦。所以你哋下個禮拜一、下個禮拜四應該都會㗎，唔係喎你哋有參賽嘅同學啊嘛，係咪？參賽嘅同學跑完之後好似咁樣係咪？咁呼吸得好快跑到隻狗咁樣，點解要呼吸咁快啊？我哋嘅身體製造咗好多二氧化碳，咁我哋要加速我哋嘅呼吸，先至可以噴翻佢出嚟，令到二氧化碳嘅濃度下降啊！咁所以 A 係正確嗰個答案啊！比較多同學咧搞錯咗 B 嘅 ，B 咧，唔係都係因為有啲東西我哋嘅瞳孔反應，我哋嘅瞳孔反應並唔係想將我哋身體嘅一個情況拉翻去正常嘅水平，唔係我哋嘅瞳孔縮細，個環境就會變暗，或者我哋嘅身體就會冇事。我哋嘅縮細係保護我哋嘅身體嘅啫，所以佢唔係攞嚟調節 B 並不是調節嘅一部分嚟㗎。佢冇調節身體參數嘅意味喺入邊，所以 B 唔係負反季而引發瞳孔縮小，亦都唔係我哋身體入邊嘅嘢，係環境嘅嘢C 我哋去到21條再講下，咁喺分娩嘅時候，子宮肌肉收縮加強咁咧呢個係正反季嚟，咁呢個比較少見一啲正反季機制一樣嘢多咗嘅時候，我哋需要更加多點解咧？因為生 BB 嘅時候咧，需要一個特殊嘅激素咁呢個我哋唔深入講住21條再講咁D 係反射啦，唔講D 都唔係負反季所以 A 好，然後29生長素喺延長區咁呢個都冇乜特別好30、31咧，就我特登整得幅圖肉酸啲咁咧，好，咁我特登畫歪少少嘅啫，咁其實都係考翻大家黃點、盲點P 係正中央係黃點 ，Q 係盲點，咁
黃點應該淨係得視錐，而視錐講過啦，尖尖嘅，好似個角錐咁樣。B 個圖係尖尖嘅，就係視錐。咁另外嗰個好核突嘅就係視幹嚇，所以喺呢個光感受器 B 就係視錐，光感受器 A 就係視幹。然後啦 P 點係中央嗰一點，好多視錐冇視幹，所以 P 點對應 Y 點啊，中完。啊！都俾你食字啊 ，OK， 係冇視幹嘅，係中間係冇視幹細胞 ，OK。哦，呢下32、33唔講啦，32、33温習卷有啊。OK， for 23、24is simple thing. You can just refer back to your phone. And 25, the main point is to identify the function of the drug. Okay, the drug function by competing. So basically, it actually increases. Competing decreases the binding. Because you're competing with it, so it decreases the binding. Then your drug can be reversed. The reverse should be to increase the binding. Then you can increase the binding by making more neurotransmitter or inhibiting the enzyme that remove the transmitter, the neurotransmitter. That means increasing the level again. And 26 should be straightforward. Just refer back to the withdrawal reflex. Okay. 好，32、33應該有話唔 sure 啊，32、33温習卷應該有啦。唔明嘅落堂揾我啊。34咧，我温習卷 cut 咗一半俾你嘅。你見過呢個㗎啦，温習卷，但係你冇見過左邊嗰個。咁左邊嗰個點知佢係邊個區咧？冇液泡 good 啊，最早快講咗冇液泡，所以應該係邊個區啊？細胞分裂區啊，延長區嘅細胞咧應該開始有液泡嘅，液泡變大，所以先延長，係咪？嗰啲就係冇液泡。即係代表佢係分裂區。延長區咧係有液泡變大，所以先延長啊。至於呢個講過啦，呢個係分化區，因為多咗根毛結構啊，已經分化咗個細胞。好 ，OK。我參考，知道了。可以。沒有就好。我還以為你不知道，不知道你愛的是誰呀？不知道，這是騙子來的。幫過有好，
水量增加唔係生長，咁點解啊？含水量增加唔當係生長，因為我哋嘅生長同我哋第14課度嘅時候講過啦。我哋一般會度佢嘅乾質量啦，因為先係代表佢有機物嘅增加啊。一般咧係有機物。會比較準確啊！佢含水量咧，就我哋一般咧唔直接歸類佢係呢一個生長嘅嗰個部分啦。咁樣比較準確嘅咧，你話係體積增加，係咪細胞嘅體積增加？然後最後啦，第36條咧，望落好似好複雜咁樣啊，咁咧但係咧，你同樣咧可以用翻佢嘅自變量嘅概念咧去做嘅。點解成日提呢樣嘢咧？譬如啦，你就算一眼望落去，咪話死啦！成4嚿嘢咁複雜，有 W、X 有 Y、Z， 你唔識得一次過列晒出嚟唔緊要，你閲讀下佢嗰個結果嘅敘述，佢比較緊啲咩？譬如 W、X 下邊可以唔睇嘅就，咁 W、X 有咩分別啊 ？L 嗰一嚿，佢頭頂嘅頂端有照光 ，R 嗰一嚿頭頂嘅頂端冇照光。然後啦，中間有一個雲母片擋住，亦即係話頂端嘅左右完全分隔開，唔會有任何嘅影響㗎。左邊同右邊嘅頂端不能夠互相影響，或者生長素啦，不能夠互相去移動。咁即係話 L 嗰邊係有照過光㗎 ，R 嗰邊係冇照過光嘅。發覺彎曲嘅情況一樣。即係話光根本就冇影響到生長素嘅濃度啊，所以光唔會破壞生長素，呢個係啱嘅，呢個係合理嘅。然後 Y 同埋Z啦，當我將個雲母片縮短，生長素可以喺個頂端度移動嘅時候咧，我就發覺如果生長素能夠移動，個結果就會唔一樣。R 咧會多咗生長素啦 ，L 會少咗生長素。咁所以光導致生長素不平均地分布，呢個都啱嘅嚇。佢能夠喐，OK， 佢能夠喐，你就發覺個結果唔同咗啊！你發覺結果唔同咗。咁然後啦。你比較 X 同埋 Z， 如果要咁樣比較咧，好多同學就可能 miss 咗呢一個位置啊。我哋有兩條啦。如果我哋稍為遮咗呢樣中間，淨係睇呢兩條，咁你點樣比較佢有咩分別咧？你要描述X 呢一組同 Z 呢一組上面嘅呢一個脛支塊有咩分別啊？一個脛支塊，個雲母片係擋住咗嘅，一個嘅脛支塊佢對上面嗰一個頂端，原來俾個雲母片擋住咗。
一個瓊脂塊對上面嗰個頂端個雲母片冇懟穿冇擋住中間嘅，咁啊你就可以發覺啦，有擋住嘅時候，佢彎得冇咁多，冇擋住就彎得多啲，即係話有雲母片阻隔。我哋呢個係我哋嘅自變量啦，喺度我哋嘅實驗做啲咩？我哋嘅結果係咩啊？個因變量我哋度到出嚟係彎曲幅度減少，同 Z 比啦，我哋 x 同 Z 比啦，我哋而家彎曲幅度減少代表啲咩？我哋個背後啊，背後佢嘅意味就係、原來彎曲係因為咩啊？彎曲嘅幅度同生長素嘅濃度有關喎，生長素嘅濃度變少，即係話有雲母片擋咗，原來背後嘅意思就係、原來背後我哋推導出嚟係生長素嘅濃度變少，有雲母片擋住，生長素就變少，佢係咪阻住佢喐啊？阻住佢喐，所以佢會變少啊，所以呢個都啱嘅。咁呢個係36條 MC 嘅部分啦，咁啊再睇睇有冇啲特別唔明嘅，或者有冇啲聽完講好似都一頭霧水嘅嚇，你可以而家再問埋嚇。嗱好啦，至於長題目嗰度啊，嗱長題目咧，長題目嘅部分咧，就要你哋自己評斷一下你哋嘅卷啊。咁所以我都影印晒你哋嘅卷嘅，我都可以，你有呢個唔清楚咧，你可以自己再嚟揾我都得啊，咁但係我都可以好簡單講一講。其實咧頭4條你哋有溫熟書係唔應該錯嘅，頭4條係唔應該錯嘅，尤其是第2、第3條。第3條我問嘅問題同你功課2嘅問題一模一樣咁滯，已經完全做過嘅，所以你如果有錯漏，代表有啲唔熟啦，有啲唔熟啦。咁咧，當然如果你對份卷係完全掌握嘅，呢啲毫尾狗係唔緊要嘅。但係你要發覺後邊嘅題目，原來嗰條 essay 題你完全唔識寫嘅，你呢啲嘢又失分咧，咁咧你就好蝕底啦咁啊，所以大家可能要溫熟多啲啲嘢。咁咧所以我講解嘅時候譬如呢一條，亦都有同學寫唔到㗎，有同學寫唔到咩係拮抗機，或者寫唔到鍵嘅功能。咁咧你就蝕底咗啦。鍵嘅功能連接肌肉同骨，將肌肉產生嘅力傳遞去到骨，係咪呢啲？應該手板眼見一定寫到嘅。書有嘅嘢2、3題我都唔講啦3D 都要睇一睇嘅嘢，不過3D 都要睇一睇嘅嘢咁咧，你睇下你個答案同我答案嗰個答案有啲咩分別啊？有好多人咧俾咗一個錯
錯誤嘅寫法啊！你哋嗰個錯咧，你留意下，睇下睇唔睇得出你寫嘅嘢。如果你寫唔啱，同我寫嗰樣嘢究竟個分別喺邊一度啊？Okay, well, question 27 is just to read the graph. So, nothing too special. Read the graph carefully. Read the words carefully, and you can do it. 28, 29 is simple definition thing, so I don't go through it in much detail. Same for the remaining MCs. The remaining ones, basically, you have seen it before. You have seen it before, so I don't really go through the details. If you're not too clear about why you get it wrong or what was the explanation behind, you can come and find me. For question 36, you can refer back to your book. You get the exact same set of experiments on one of the page, which is about whether light will destroy oxygen or not on that page. Hảo. 好嗱，3D 咧有比較多嘅同學咧，嗱有部分嘅同學連 連 QRS 都分錯，咁咧就死梗啦，咁啊 PQRS 寫咗分錯唔使做嘅呢條啊，咁你能夠寫到啲嘢啦，但係你會好多 point 你都 miss 咗啦幅圖。咁啊 P 唔代表整個身體嘅變化，好多同學俾我嘅理據係因為 R 先係咯。咁呢個係即係呢個理據係有問題㗎，有咩問題咧？你話我而家問你提出一個理據，點解？譬如假設啦，你比較兩間學校，提出一個理據，點解學校 A 唔好？或者提出而家可能惠僑同黃帝山比賽，提出一個理據，點解黃帝山唔好？你嘅理據就係因為惠僑好咯。喂，搞錯啊！咁都得嘅咩？係咪？咁樣咪解釋唔到點解 P 唔係代表成個身體啊？P 有啲乜嘢唔啱先 ？R 可以係啫 ，P 點解唔可以都係啊？惠僑好啫，點解黃帝山唔可以都好啊？係咪即係咁講？所以你要指出嘅嘢唔係話 R 係啱嗰條，所以 P 就唔係，而係 P 嗰條有乜嘢錯你要指出 P 嗰條有乜嘢錯至啱啊！咁佢最大錯嘅地方喺邊一度啊？佢有時段係超過100%㗎，你冇理由你嘅身體嘅 size 會超過你最大嘅 size 㗎。你喺假設你喺30歲生到最大隻，咁先算啦，咁就叫100%啫。咁你點會去到200%咁大啊？你身體嘅整個身體冇理由係可以去到達到200%嘅最終體積喎。我哋唔係科幻片啦，你唔會變大完再縮小啊。所以 P 你最應該指出佢錯誤嘅地方喺邊一度咧？就係、稍微俾分個答案大家。我都 highlight 咗嘅，黑字就係你應該要寫到嘅粗體間線嗰度啊。P 顯示嘅部分係生長至最終體積嘅約200%。你減唔減少呢個寫唔到都唔緊要，前面呢個寫到已經足夠啦。呢個係咩啊？同整個身體嘅模式唔吻合先至去錯。你唔可以話因為其實嗰條真正嘅線應該係 R 唔係 P 嘅，所以 P 就唔啱啊。咁你就解釋唔到嗰個原因係咩啊？所以記住你寫嘢嘅時候都係，其實咧同你其他科目咧可能都有啲相似嘅。其中一個我中學讀嘅時候咧，幾時學呢樣嘢？我喺中史科度學呢樣嘢嘅。寫評論呢樣嘢點解朝代 A 比朝代 B 好？點解唐朝好過宋朝？都算啦。
你一味講宋朝嘅衰，冇講唐朝嘅好，係唔合理嘅你嘅答案。所以你應該要指明翻點解 P 唔正確，就係 P 有錯誤嘅地方，唔係其他嘢係正確嘅嚇。呢個小心少少啊，所以氹氣少少提一提。好，第四題咧第四題唔講啦。第四題呢個説法係錯誤咧，有不少嘅同學咧都答都係正確㗎啦。咁咧就應該係冇經過大腦思考啊，或者個大腦有啲事啊，當個大腦當咗係腦啦。而上面呢個畫圖咧，如果遮住個手指，遮住個肌肉，你係咪發覺同呢幅係一模一樣嘅咧？如此嘅相似，又如此嘅遙遠啊，其實係一樣㗎呢個就係退縮反射。咁咧，我哋一般咧畫咧，你神經元你應該畫到一個圈圈，你只要有一個符號表達到俾我聽係個細胞體，其實都可以啦。咁但係好多同學唔記得咗 label 你哋畫圖有啲都係唔記得 label， 就算下邊嘅第6題都係有同學唔記得 label 好，咁隨意動作反射動作嘅比較嚇，同埋啦內分泌同神經系統嘅比較。咁大家反而比較呢條咧寫得相對好少少嘅嚇，比較到。咁咧唯獨是係運送嗰個位置啊，有啲同學嘅運送嘅神經脈衝由神經脈衝由咩傳遞咧？有啲人寫由細胞傳遞啊，由神經傳遞啊，咁呢個比較難俾到分嚟㗎。咁咧其實個結構名應該係神經纖維啦嚇。咁有啲同學寫到神經元，我都俾分你嚇，你起碼都合理少少嚇，唔可以太過模糊啦。好，然後第5條開始咧比較難少少嘅咁就係嗰個可卡因嗰一條好，可卡因嗰條咧嘅5A 咧，呢個係要讚下嘅，好多同學都寫得幾好5A 點樣由 X 傳去 Y， 大家都大致上都寫到啦。最好加翻開頭嗰步係咩？有好多同學咧一嚟就嗰啲神經遞質會釋出，會由呢個神經元 X 釋出，幾時會發生係有神經脈衝到達 X 嘅突觸小體嘅時候，佢先會發生嘅。咁但係起碼你寫到有神經遞質從個小泡釋出去到間隙嗰度，我都俾分你啦然後點樣穿過？你一定要寫到擴散2個字，唔係有方向嘅，唔係要比力嘅，係擴散穿越間隙，然後同多巴胺受體結合。咁結合完之後有啲咩事咁4分大家都 OK 嘅。我哋由 B 咧又好笑啦，點解神經脈衝只可以由 X 傳去 Y， 唔可以反方向？點解佢唔可以反方向因為佢係單一方向咯。點解？你咁點解？咁點解？其實即係點解咧？就你冇解釋到因為不能朝相反方向同單一方向係同一個意思你得一個方向行，咁咪就係唔可以反方向行咯。所以你要解釋到點解唔可以反方向走，個原因係講過啦，書有得 X 嘅
得 X 嘅軸突啦嘅一端啊，有呢個神經遞質同埋一個突觸小泡咯，或者啦，你簡單啲再寫，都係話神經元 Y 上面先有受體去接收神經遞質啊。你係要解到個結構上，你唔可以咁寫啊，唔可以朝反方向，因為係單一方向咯。咁你就係重複緊我嘅問題啫嚇。好啦，點解最後啦？點解索 K 啊會產生愉快嘅感覺？咁咧呢一個應該從咧我之前同大家温書嘅寫法有提過嘅，你應該寫到神經遞質同受體結合多咗定少咗，同埋佢嘅原因。好啦，第一個啦，塞住咗呢個窿，多巴胺就翻唔翻去，所以多巴胺嘅濃度會上升。咁咧，都係俾翻個答案大家。So we come on to question 5 question 5. So about how you structure your answer. Question 5 is relatively good in performance. But pay attention to question B. Question B. So for question B, it doesn't. Some of you say because it's why it can't be reversed because it can only transport in one direction. You're repeating the same thing. So you're not explaining. You're explaining to mention the structure. Okay, only Y have the receptors or only X can release the dopamine. Then you get the answer. For cocaine, for the cocaine one, you need to explain the effect. So basically, you're explaining the binding part. The binding part. 嗱，我哋之前講過啦，有神經脈衝傳遞或者神經有反應係同個結合有關，所以你應該諗多咗結合定少咗結合，其實係我會話呢一個係你嗰個切入點，你開心咗，即係話多咗神經脈衝。多咗神經脈衝點解啊？因為受體同神經遞質不斷結合。咁點解會多咗結合啊？咁咧好簡單一樣嘢諗嘅啫，一定應該係多咗神經遞質。結合多了。咁咧你就去啦，呢個係 step one。你見到開心咗，個神經活躍咗，多咗神經脈衝，咁咧你就諗啦，受質神經遞質同受體啊，我唔寫啦，神經遞質同受體嘅結合多咗啦。好啦，你就問啦，為何多了？點解個結合會多咗嘅？咁咧好簡單一樣嘢，應該係神經遞質神經遞質嘅濃度多咗。神經遞質多咗。咁咧準確少少係間隙入邊啦。所以跳去上面嗰句啦，間隙有好高濃度嘅多巴胺，咁同幅圖有咩關係啊？個圖原來係可卡因堵塞咗個運送蛋白，或者你話阻礙佢返回神經元的。咁有啲人冇寫到堵塞嘅，你寫得後面咁我都 OK 啊。咁所以啦，你係倒翻轉將個答案寫翻出嚟就得啦。諗嘅時候你可能係結合多咗定少咗啊？點解啊？咁咧你寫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因為可卡因令到多巴胺翻唔到去神經元 X 喎，所以多巴胺喺間隙嘅濃度就高咗，濃度高咗，結合就多咗，結合多咗
經脈衝就多咗啊，所以4分就咁嚟㗎。咁大致上同學咧寫咧都有部分嘅同學咧寫到上面少少嘢嘅，咁但可能甩漏咗，譬如點解會有高濃度嘅多巴胺啊？唔記得咗解釋點解多咗多巴胺嘅？你唔可以就話食可卡因就多咗多巴胺喎，咁點解啊？好。好。OK 啦，咁好繼續啦。好，第6條啊，咁雅文嘅眼睛啊，咁呢個呢個虹膜啦，拱膜大家都答到啊。咁 X 咧係瞳孔啦。咁咧有部分同學咧 X 又寫角膜 ，Y 又寫角膜啊。咁有個同學係 X 寫咗角膜㗎。有冇 X 寫咗角膜嘅小朋友？嗱，for question 6, if you have written X as the cornea， 拱個拱字啊，有啲抄緊。嗱，如果你係 X 寫咗角膜咧，我應該都可以俾翻半分你嘅，係咪？唔係俾一半分，1分1個啊，明白？我俾翻我1分你，我俾翻我1分你。呢個圖比較衰少少啊，可能咁，但係一般咧，點解我哋嘅標準唔會寫角膜咧？你咁樣指法，好明顯要分 X、Y 兩個部件。咁點解 X 係寫角膜 ，Y 唔寫角膜咧？好明顯 X、Y 係指緊兩個唔同嘅地方啊。咁應該一個你哋個卷應該都幾清楚嘅，人得係啊。一個指咗落中間個窿嗰度，一個指咗落側邊有顏色嘅地方。你要睇到角膜咧，一般都會俾側視你睇啊。咁樣嘅情況，你就會睇到角膜啊，側邊有角膜啊。好，然後如果解幫我原來幫你解決你的問題啊，有點，你說那個有點難寫，寫英文你要寫英文嗎？拱字可以寫呢個係簡體字。不用寫，直接跟這個繁體差不多，下面多一個革命的革，這個就是簡體，這裡可以。好啦，然後 B 啊，嗱 B 咧，其實喺在座咧，基本上係零人答啱嘅，咁但係咧，我就唔扣大家呢個分啦。呢個係隱形眼鏡，有冇戴隱形眼鏡嘅美男美女啊？呢度？隱形眼鏡 P.R. 你有熟啊？隱形眼鏡係戴喺呢一度㗎，即係戴喺隻眼上面㗎。你會唔會隱形眼鏡凌空㗎？你唔會咁樣隱形眼鏡㗎嘛？你唔會咁樣戴㗎，你係黐喺個角膜上面㗎。所以你哋畫嘅圖
全部嘅鏡片都離開個角膜，其實係唔啱嘅。你嘅鏡片係唔應該離開你嘅眼睛嘅，係咪應該咁樣先合理㗎？咁但係算啦，咁我呢條個考核你哋唔係想考你哋嘅隱形眼鏡啦。咁但係提示一下大家咧 ，in case 如果去到 DSE 咧，呢啲細節狂魔咧係會執你呢啲位嘅。咁咧點樣畫凹同埋凸啦？記得凸同埋凹咧個分別，凹咧係外闊內窄。物理嘅同學應該識㗎，呢個一定。凹係外闊內窄，或者叫外闊啦，外邊厚啲，中間薄啲啊。咁所以我哋平面上畫咧，中間窄啲，外邊闊啲嘅。凸透鏡就相反，中間厚啲，側邊薄啲，叫凸透鏡啦。咁啊，其他都冇乜特別啦。呢個答案啊 ，D part 嗰度嘅答案，如果你寫到呢個肌肉收縮，即係我哋即係你嘅放射肌收縮，你嘅環肌放鬆係有1分嘅，咁我俾翻嗰1分大家嚇。好，應該係第6題啊。嗱，我剩低咧，最後講埋啦。嗱，第7題咧，我温習卷有一條相類似嘅，咁我見到個同學非常勤力，我成日非常開心。不過咧，大家一定睇得太多迪士尼啦，明明咧，我呢度咧就係他把患有糖尿病和健康的鼠分成3組，咁咧。大家好，我係米奇啊！咁大家就全部寫人健康嘅人士啊，咁老鼠變咗人士咧，就其實係好難俾分嚟嘅。就考試小心啲呢啲嘢啊！其實大家會明嘅，即係我諗考官應該都未必會斟酌咁樣嘅位置扣晒大家嘅分，但係你咁樣嘅 presentation 咧，就可能有啲問題啊！你可以寫對象都得但係你唔好寫人啊。咁呢個係鼠啊，記住。咁 Y 同Z 嗰個目的係咩？咁好明顯 Y 咧同 X 比較嘅時候，佢就可以顯示到服用澱粉酶抑制劑喺患有糖尿病嘅鼠身上面嘅效果係啲咩啦？Z 有咩用咧？可以係一個健康冇食澱粉酶抑制劑，咁啊提供翻一個冇食澱粉酶抑制劑健康嘅水平，正常嘅水平應該係點樣嘅嚇？Y 一般嚟講咧，大家都答到啲嘅，除咗係個人士同老鼠嘅問題啦。好，然後 B part 咧，相對上咧就爭少少啊，大家 B part 咧甩漏多啲。點解食嘅種類同份量都一定要一樣？咁咧好多同學咧就寫因為要確保個實驗數據不受影響咯。係啦，我知道你寫到個邊啊。唔受影響，咁受咩影響咧？確保佢係只係受到我哋想研究嗰一個因素去影響，你就唔好話確保佢準確確保差異係由2樣嘢，有冇糖尿病，第2樣嘢有冇澱粉酶抑制劑導致嘅。咁但係點解啦？第一句呢度就係個解釋有不同份量嘅有機營養素，咁樣令到如果唔同食物啦，唔同種類嘅食物會有唔同
份量嘅有機營養素，令到個血糖嘅升幅不一樣啊，血糖水平嘅升幅唔一樣。或者啦，你倒轉可以寫相同嘅食物含有相同份量嘅有機營養素，令到血糖水平嘅升幅一樣啊！你都可以咁寫啊，兩邊其實都合理啊呢樣嘢。好，然後啊，澱粉回憶製劑嘅功能啊，大家咧，呢個真係令到我非常之令我非常之擔心大家啊！咁樣不過大家起碼都寫到葡萄糖，我都覺得 OK 嘅，係基本上冇人好似有一位寫到麥芽糖呢個字。澱粉係分解做麥芽糖先嘅，麥芽糖之後先消化成葡萄糖啊。咁咧最好寫嘅時候準確少少啊。澱粉回憶製劑應該抑制澱粉消化成麥芽糖，咁咧少咗麥芽糖就少咗葡萄糖。所以點解血糖水平會下降或者冇升幅得咁高咧？因為少咗葡萄糖入咗血管。你應該寫埋吸收嗰一個部分啊。好，接最後啦，1、2型咁啊，C part 唔講啦，胰島素嗰個重複好多次啦。1、2型 D part 淨係寫呢1型，就係啦 ，DSE 冇分啊，今次俾翻半分大家嚇。我臨考試前嗰一節先特登提大家。糖尿病嘅 treatment 係啲咩？糖尿病有啲咩可以控制佢啊？我提咗大家，其實控制1型嘅嘢基本上都控制到2型，係咪？控制1型嘅嘢都控制到2型，所以你冇理由淨係得1或者淨係得2嘅嚇。呢兩個呢個方法可以降低或者控制血糖水平，咁佢一定係可以幫到1、2型嘅兩隻都得啊，因為少咗葡萄糖入血啊。嗱，第8題你可以自己睇下個寫法啊。最主要咧係 D part 嗰度好多人嘅寫法咧有啲問題啊。咁你留意下比較緊嘅嗰個變量係啲咩？好多同學仔咧個概念都幾好嘅，你哋用一個好實驗性嘅方法去睇下佢彎曲嘅幅度係咩。我俾翻分你哋嘅，你哋呢個寫法咧個出發點幾好，但係咧。描述上你哋要小心啲，好複雜嘅一種描述。呢一條咧，佢有一個簡化咗個版本俾大家。如果你哋想知道點樣用彎曲嘅幅度咧，我可以寫多一個俾大家。咁但係咧，你哋第一樣嘢應該諗彎曲嘅幅度其實係代表緊啲乜嘢，或者係乜嘢影響佢彎曲嘅幅度？係生長素嘅濃度影響佢彎曲嘅幅度。所以你可以用生長素嘅濃度作為你嘅陰變量或者你量度嘅嘢，你唔一定要話我要擺佢喺一個切咗頂端嘅杯牙鞘嘅左側右側，跟住等佢彎曲到點樣樣，你可以就咁寫瓊脂塊嘅生長素濃度係咪一樣都得啊。好，嗱咁咧俾多少少時間我啊。咁咧，我俾一兩分鐘你整理翻頭先我講過好多嘢嚇。咁你整理下睇下有冇問題。最後呢一條同大家拆解你哋嗰個問題喺邊度啊？ So the answer basically for question 7 is again basically the same question you have or similar question you have seen in 我仲有個老師會黃安。學校咧現在有2項事項咧係要宣佈㗎，咁啊喺課室裏面嘅同學咧，請你哋都留心以下嘅每一項宣佈內容。第一項咧係童軍及深資童軍嘅宣佈，所有童軍或者係深資童軍嘅隊員咧
今日放學之後去到小食部集合進行一個簡短嘅會議。第二項宣佈咧係少年領袖團 HKAC 嘅宣佈啊！請參加咗今個禮拜六1月10號漁農美食嘉年華當值嘅 AC 隊員，今日放學之後咧，請你去到107室進行簡短嘅會議。今日要宣佈嘅事項咧就只有呢兩則，時間咧就交翻俾課室裡面嘅上課老師。宣佈完畢。好。Alright, so try to go through the answer to see if you have anything you don't understand. Especially A and B, there's some general things. Don't write it too general. Even if you have a general idea, try to link it back to what exactly the experiment is talking about. And for diabetes control, the last question. Again, if you only write type 1, you don't get a mark actually, but I give you half a mark back. So I already remind you guys when basically for all the measures, they can both control type 1 and type 2. There's no single measure that can only target type 1 or that can only target type 2. There's no such thing. Because as long as you can control your blood glucose level, it works for both type 1 and type 2 diabetes. And this one, try to look through the answer. And for D, I don't have enough time. So I have to go through the essay first. The essay 嗰度喺度實題啊。嗱，我見到有同學咧，有少部分同學咧分到你要寫啲咩嘅，但係咧寫唔寫到係另一回事。你要寫啲咩啊？呢條題目其實有3個，你 essay 有3個小題目。你 essay 第一個小題係比較緊植物嘅向光性同人類對光嘅反應嘅本質有咩唔同？比較兩者嘅本質，本質好似好難明。唔明本質兩個字，你起碼咧可以從個定義入手。如果凡係你遇到本質你唔識寫，咩叫本質啊？好奇怪喎！你諗下個定義，有啲嘢一定學過個定義㗎。人類對光嘅反應可能你冇學過，但係植物嘅向光性你有學過個定義㗎。植物嘅向光性係對單質光作出生長嘅反應，其實已經比較咗啦。對單質光生長嘅反應，人類對光嘅反應係咪生長嘅反應嚟㗎？唔係，你隻眼行完入戲院，行翻出嚟嘅戲院，你對光有反應啊？你眼有冇變大到變細到咧？應該就冇嘅啊。人類對光嘅反應唔係一個生長嘅反應，同埋啦，生長喺第14課我哋教過係不可逆嘅，人類對光嘅反應係可逆嘅。植物彎咗向左邊，我會話唔好意思，褪頭，晦企，我縮翻頭得唔得？唔可以嘅，佢生咗向左邊生咗，佢就向左邊生，佢只能夠不斷生長，唔可以縮翻短嘅。所以本質係比較呢一啲嘢嚇，從定義入手啊！呢、個題大家第一。So for the nature of the process, go through the definition。我聽下講，俾多2分鐘我啊。第二，過程上嘅差異，呢個係大家寫得最差嗰個位，因為大家揾唔到點樣比較嘅方法，大家咧羅列咗植物嘅向光性係點嚟嘅，但係你冇寫到人類嘅向光嘅反應係點嚟嘅。
你寫咗有同學寫到視覺的產生，植物嘅向光性由生長素引起，咁所以咧，即係比較謝信恒老師同杜思榮同學嘅差異。我叫謝信恒，佢叫杜思榮，完。咁所以咧，原來性別上一個係男性，一個係女性，性別上你有差異。年紀上，阿 Sir 係18加 N 歲，思榮同學永遠都係18歲 ，OK 啊。咁年紀上有差異，你係可以喺一啲嘅範疇，你要俾一啲範疇去比較，你哋就唔可以咧齋寫出兩個過程嘅資訊落去咧就當比較，所以你哋答唔到啦，有好多都。其實有一條咧係我 expect 大家應該第一個 point 係寫到嘅，因為生長素係化學物，神經脈衝係電信號，神經遞質係化學物，呢、個你哋應該好熟悉㗎。第二個其實都應該寫到嘅，生長係慢嘅，神經脈衝係快嘅，呢、個有啲同。其實呢一個個牽制邊一度啊？你比較範疇嗰度咧，比較過程，你可以考慮翻，你學過一個比較㗎，神經脈衝或者神經系統對激素協調嘅分別，生長素都係一種激素或者一種化學物嚟㗎。你用呢一個去比較，個答案就出晒嚟啦。你寫唔到3分都寫到2分啊！得同學仔 miss 咗呢個位置嚇，重要性寫得幾好嘅嚇，重要性大家基本上都寫得到啊。所以比較多同學咧就係、重要性嗰3分攞晒，反應本質寫到1分，然後你嘅 CLO 你嘅溝通分1分或者2分，所以5分6分係好多同學寫到嘅嘢嚇。咁但係中間呢度 miss 晒咧，基本上咧溝通分唔會好高分嘅嚇。好咁嗱卷解到咁多啊！如果再有問題可以再